冇呃你㗎。好多人見到啊，佢真係有對眼嘅，真係靚仔咁就。OK， 真係好多人認為我係靚仔，但係我自己知道咯，其實我真係唔係靚仔，我只係襟睇。OK， 而各位，你唔讚我都冇所謂，但係你唔可以憎我喎。以前你憎我咧，我第一時間我會自己檢討，我做錯咗啲乜嘢。而家你一憎我，我第一時間反彈成百。係啊，好細路㗎啦。你憎我，我憎你全家。你全家憎我，我憎你全家住嗰一區。但願深水埗永遠塞車。好多人同我鬧交，而家唔明我鬧緊咩㗎？地陷、冧招牌，係啊，改路。總之我而家鬧人係鬧得好宏觀下㗎。但係其實你唔使真係憎我，我已經可以憎你。依家只要你唔讚我，我憎你；你讚我，我唔信你。所以依家我最好嘅朋友都係嗰啲我唔係好識嘅人。我唔識得你，但係我好相信你。你係我知己，因為我唔識得你。呢啲就叫做長大。各位，我知㗎，我自己知嘅。我細個時候係好白痴嘅，OK， 我係好有同情心，係啊，咁你話咧？而家點啊？細個係真係點解咧？因為譬如我細個，我見到阿乞兒咁，我見到乞兒，我係一定會捐錢俾佢，我淨係覺得我險佢咁樣樣，即係點解？我話俾你點解？因為我細個我係幻想力好豐富。譬如我見到一個阿婆喺度乞食，我係自動會幫佢諗埋，佢一定係有10個仔，死咗8個。我唔知點解唔會諗人死咗6個喎嚇，又唔會諗人即係死咗4個咁樣，死4個好黑仔我覺得係嘛？可能死咗8個好意頭添，即係死咗4個係慘過死咗8個咁樣。咁我又會即刻幫佢幻想埋，佢一定係一個老公啦，就係下半身係半身不遂，又唔會諗人上半身半身不遂喎。上半身半身不遂都可以㗎嘛，係咪？醫學上都成立㗎，但可能係冇乜說服力啦，即係你去追巴士嘅時候係嘛？我半身不遂啊！喂，等埋真係半身不遂都唔等，冇陰功喂！咁阿伯由於下半身半身不遂啦，冇陰功。一日到黑咪要嗌住跳樓咯。而阿婆之所以要出嚟乞食，就係因為佢想賺啲錢，可以由高層搬翻落去2樓。等阿伯有一日真係跳樓，跳完樓都可以翻屋企食晏啊嘛，係嘛？咁人哋咁慘，你點可以唔捐錢俾佢咧？細路真係咁諗。而家我好少捐錢俾乞兒，我唔係覺得佢哋唔慘，我係覺得。我而家見到乞兒，我傾向係諗啲好 positive 嘅嘢。對唔住，我美國口音係比較重啲，一時唔覺意流露咗出嚟。I'm so sorry. Oh my god. Oh my god. 係，譬如舊年各位，我係見過3個乞兒，我為佢哋停過步。第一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嗰個阿婆啦嚇，喺我個頭乞食乞咗好耐。我嗰日我行過，我先至忽然之間發覺，咦阿婆，你喺度乞食乞咗20幾年㗎啦噃，你喺度拉咗20幾年二胡㗎啦噃，而你原來拉來拉去都係拉咗3幾隻歌㗎啫喎。我忽然之間覺得好感動啊，各位，咁表示乜嘢？咁即係話表示咗一個人其實係識好少嘢，已經可以揾到食。你話幾勵志咧？好 positive 係咪咧？第二個乞兒咧，我就喺灣仔條天橋見到佢嘅啫。可能你而家行過都會見到佢嘅。佢冇腳嘅，就咁趴咗喺條天橋度，2隻手頂住。總之任何人行過佢身邊咧，佢就不停咁岌頭，又唔講嘢，係咁樣岌頭，係咁樣岌頭。咁我嗰日我行過，我就自然停低落嚟望一望佢。
當然係會引起騷動咯。我咁停低落嚟係咪？係好多人會想打我認為。我好留意佢，我真係幫佢計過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喂，佢成1分鐘咧係噏成90嘢嗰個，真係好快，咁樣，平均每秒鐘係1嘢半。我即刻又諗起啦，我哋而家成日提倡環保係咪？我哋講水力發電、風力發電，有冇人諗過頸力發電？我哋安嚿嘢喺條頸度，可能成個東九龍會着咗嘅噃。第3個乞兒，我係真係冇辦法，嗰次真係冇辦法唔停低。我喺大陸見到佢，佢就係瞓咗喺個石屎地上面，係冇手冇腳，得個身。係咯，全場得一個人覺得咁得意嘅冇頭嘅，其他嗰啲覺得係咯，咁咪人嚟嘅咯，冇手冇腳有個身就係人，好奇怪嘅真係。我場場都等緊人問，每場都係得1、2個人覺得係咯，個頭咧，得意你哋諗嘢。OK， 佢係有頭，同埋淨係得一個身嘅啫。喂，唔好笑先啦，真係好慘嘅喎人哋，冇手冇腳得個頭得個身。嗰日我係真係忍唔住，你見到呢個情況，我嗰種激動係大到你會即刻忍唔住，你係問個天，咁佢點嚟㗎？都冇手冇腳嘅喎，係嘛？哦，原來我哋中國咁多人就係因為啲人識得喺個地下爆出嚟，好肥沃我哋啲土地啊！即係有749個童男童女行過呢度，噗！所以你啲人野餐係啱㗎，鋪塊嘢啊，幫個地下避孕啊！你唔係食下嘢，砰又出個人出嚟。咁你又唔夠3文治分俾佢係咪先？真係。我細個咧，各位，我仲有一樣嘢咧，好大問題就係我個人係好有正義感嘅，真係。你睇個樣知啦，係咪？我細個咧，我特別咧，我最怕係咩咧？我睇報紙啊，或者睇新聞啊嗰啲咧，睇到嗰啲咁嘅少女俾人非禮啊、強姦啊嗰啲咧，我好唔舒服，好激動啊！我個人會，我激動到瞓唔着啊！我要睇成晚《龍虎門》先可以發泄到喎，真係。然後我又發覺我激動係一個 pattern 嘅喎，即係如果嗰個受害人佢係越靚咧，我係越激動。咁如果受害人即係話唔係喎，真係咁靚咧，我唔知點解我覺得嗰啲唔算係非禮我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話你自己根本唔係好靚，咁俾人摸一摸，你係應該嗌搶嘢。搶嘢係衰佬，係應該係咁。咁如果你係認真唔靚咧，我覺得嗰啲根本唔算係咩犯案添，嗰啲係屬於咩咧？嗰啲係屬於誤會。你都可以去報警㗎，阿 Sir 問你咩啊？誤會啦。我知咁樣諗嘢係唔係好啱，我知道啦。細個係咁啊嘛，我好坦白同你講啊。總之咧，即係靚女受襲，我係好激動啦！細個，我係激動到點咧？我直情叫我阿媽嗰陣時，我自己已經瞓一間房，我叫我阿媽，我唔理，你都幫我整張碌架床，因為我知道我一定係唔知邊人，我會救一個咁嘅少女翻嚟，而佢又無家可歸嘅，咁我有地方安置佢啊嘛。而我阿媽就同我講：如果你真係救咗咁嘅少女翻嚟，佢要瞓都係咪同你啲細妹一齊瞓咧？你阿媽唔明。咁你有張碌架床，如果人哋真係報恩，係方便好多嘛。你係咪人嚟啊，黃子華？你咁你都諗得出你係咪人嚟㗎？嗱，各位你睇唔睇到？呢啲咪真係幼稚咯！我細個就係會為咗啲幻想出嚟嘅人，對佢做咗一啲唔好嘅嘢而感到內疚啊！對幻想而感到內疚，呢個係真正嘅幼稚。對一個真真正正